牧師啊，我都想問一下，頭先我哋知道啦，你喺呢個安息禮啊，或者我哋叫做喪禮當中咧，好有經驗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其實喺日常生活中啊，中國人咧都係比較忌諱去討論死亡嘅。咁啊，牧師你點睇咧？其實死亡咧真係唔係好可怕嘅啫，因為聖經咧都有一段咁嘅經文話，人嘅壽命係70歲，若果強壯嘅可以到80歲，但係當我哋轉眼一回去天家嘅時候咧，就好似飛一般咁回去，如飛而去，唔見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上帝有後着喎，原來我哋嘅生命唔係就此完結，死亡並不是永別，只不過係暫別。其實死亡咧就係好似移民咗去天堂一樣，停止咗地上一切嘅勞苦愁煩。所以我講嗰12個字咧，大家唔好驚嚇。雖然人怕死，怕死人，人人怕，人人死，但係死唔可怕，最緊要有盼望。OK。係咯，係啦。聽完牧師講咧，其實真係死亡咧，其實我哋知道點樣去面對嗰陣時，我哋可能會更加輕鬆，就唔會驚呢個題目，亦都唔會令我哋有好多恐懼喺當中啊。好，我哋好快咧，我哋今日咧會用幾條問題嚟討論我哋嘅今日嘅主題，就係死亡啊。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大家都講話啊。咁我哋人人都要一死㗎啦，頭先講無論你係信唔信耶穌都好啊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先至可以準備好我哋嘅，即係正面面對我哋嘅死亡咧？請阿牧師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？好，正面咧就即係最緊要唔好驚先啦，係咪？其實我哋點解驚咧？因為現世嘅生命結束咗，唔捨得，係咪？擁有好多嘢啊嘛，唔捨得。好啦，仲有第二個原因，唔知道死後會點樣，去邊度咧？可唔可怕咧？痛唔痛苦咧？嗱，咁呢啲就係令我哋擔心嘅。好啦，首先咧，最緊要你要面對佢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一出世就已經接受咗一個人生嘅最大嘅功課，係咩咧？將來一定要面對呢個最大嘅功課就係死亡。所以我稱死亡係咩咧？唔好驚佢。當係一個人生畢業禮，行畢業典禮啦，攞證書，咁啊睇下上帝咧俾你嘅證書嘅時候，你係即係有愧啊，定係唔開心咧？嗱，咁呢個先至係重要，有意義嘅人生就唔使驚嘅，接受事實，人生必經。咁咧就首先咧就我哋要先要去面對嘅就係點樣去準備啦，係咪？咁啊我睇睇呢個點樣準備咧？第一，我哋生前咧就要咧做好呢個嘅死好遺囑啦。咁原來遺囑咧都仲有一啲嘅分別嘅。譬如話咧，當我哋去到年齡好老啦，病到好辛苦啦，咁冇晒自決能力嘅時候咧，咁跟住又要做好咩持久授權書啦，即係有人幫你去處理，因為你冇知覺啦嘛，你唔能夠去控制啦嘛，有人幫你去處理嗰啲嘅事情。咁仲有喺你病得好辛苦嘅時候咧，需要做咩咧？預設醫療指示嚇，即係咧救唔救你啊，搶唔搶救啊嚇，咁好辛苦噶嘛，搶救嘅時候猛咁去同你做呢個心外壓噶嘛。咁如果你啲骨脆少少咧，啲胸骨啊脆少少就會裂噶啦，好辛苦嘅。咁所以咧唔好唔怕痛嗰啲人咧，唔想嘅咧就要做定準備，話俾醫生聽啦嚇。OK， 咁第二樣嘢就要咧盡力嘅咧嚟到去咧同家人咧好好嘅相處，並且咧就係拍好溫馨嘅家庭照，留翻美好嘅回憶。咁大家我相信都唔使點解釋啦嚇。第三點就係咧要咧盡力完成你喺在生嘅時候未完成嘅心願。例如我想去環遊歐洲咁啊，舉個例嚇。咁啊有姊妹同我分享，佢個女帶佢去環遊歐洲，哇，好開心，係特登請假嘅。哇，我睇到溫馨，又有愛，又有上帝嘅平安翻嚟喎。最緊要就係感謝耶穌嚇。第四樣
就係咩咧？我哋咧要預先嘅拍好呢一個喪禮大相，唔好臨急臨忙咧整一幅咧即係唔好睇嘅相嚇，你都想靚啲係咪 ？OK， 咁啊，然後咧就即係同家人咧即係留低好多溫馨嘅回憶啦、相片啦。咁咧仲有臨終嘅時候就要點啊？處理好道謝嗱，你邊個未人講多謝嘅咧？快啲咧叫佢嚟床邊，我想多謝你乜乜乜乜乜嗱，好緊要啊！冇遺憾咁走啊嘛，係咪？第二就係一道愛啊，邊個我好愛你嘅，就唔好學啊呢個咩咧？即係破地獄嗰個阿文哥咁樣，淨係寫封遺書，唔識得同個女講，好弊啊，係咪？啊，要同佢講我愛你啊！好啦，咁啊道歉。有啲咩唔啱嘅嘢要同人講道歉，道別嗱咁唔使講啦，道別就係話我返天堂啦嚇，即信耶穌嗰啲啦，返天堂啦，唔使擔心啊嚇，耶穌愛我與我永遠同在。好，咁啊同親人好好相處，講晒啦嚇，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同邊個頭先牧師啊，你講咗咁多嘅內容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揾邊啲人去傾呢個題目咧？呢啲咁中國人咁驚咁被忌諱嘅話題咧，最好就揾最親愛嘅人啦，最唔捨得你嗰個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例如配偶啦、仔女啦、親戚啦，即係可能佢冇仔女啦，養個狗、養個貓，咁咪冇仔女咯，咁啊，所以揾親戚都可以喎嚇。好，咁然後咧就第二個部分，可以揾最信任嘅知己朋友，特別咧呢個 highlight 咗紅色嘅教會牧師。點解？教會牧師可以咧？信耶穌嘅可以幫你主持埋喪禮，可以幫你咧喺個喪禮當中去咧話俾啲親友聽，其實咧佢係離開地上嘅勞苦，返天堂與耶穌永遠同在。咁啊，最後梗係社工同埋呢個嘅律師啦，因為你寫遺囑嘅時候，最好都係有一啲嘅見證人啊嘛。咁就係律師或者社工，甚至親人都可以嘅。OK，係咯，牧師啊，你咁多年咧，10幾年做呢一個喪禮啦，或者安息禮啦，其實你可唔可以俾我聽？其實當中基督教嘅安息禮有啲乜嘢嘅特別或者係唔同之處咧？有，絕對有。不過我先講咧，喪禮咧其實有幾個嘅流程嘅啫嚇，大家要留意幾個嘅流程。第一係入殮，第二咧就係辦後事，即係喪禮嘅儀式，跟住咧。就係出殯，然後就落葬嗱，呢個就係流程嚟嘅。通常一般病人一離開喺醫院離開3日後咧，醫院咧就會通知大家特別係家人去醫院攞一啲嘅辦理喪禮文件，當中有3樣嘢要留意嘅，就係認領遺體紙呢個火葬或者係土葬嘅證明嘅嗰個嘅批准書。第3就係咧嗰個醫生證明佢嘅死因。嗱，嗰個唔係死亡證，我記住係死因嚟嘅啫。呢3樣嘢，咁咧就講咗呢啲咁簡單嘅嘢，等大家咧唔好驚啊！見面對親人一離開咧，哇，成個人震晒，跟住喺屋企大喊咁啊，咁就成個人就好似唔知點搞啦，係咪？好，最緊要識得揾教會嘅牧師，咁你就好安定啦。OK， 好啦，然後咧，基督教嘅喪禮特色咧，就係咧死亡，即係走絕望，係就咧。要即係就係停止地上嘅勞苦，移民去天堂。咁咧就聖經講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如飛而去，就飛咗去天堂啊！好，然後主懷安息嚇。咁我哋咧要記得啦嚇。聖經講咧就係天堂嗰度咧就唔會再有死亡噶啦，嗰度唔會再有眼淚，唔會再有咧疼痛或者悲哀等等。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復活得永生。咁咧就我哋睇睇咧睇下有冇聖經嘅一啲嘅經你睇到啦嚇，嗰度 highlight 咗係咪？神咧亦都係與佢永遠同在係咪？嗱，或者睇後邊啦嚇，咁神必定咧將呢個信耶穌死咗嘅人就與耶穌一同帶翻嚟。嗱，咁呢個經文咧就自己再睇上邊嗰啲啦。主懷安息係咩咧？只要你係信咗耶穌嘅人，咁咧就聖經應許咗。喺主裏邊而死嘅人係有福嘅，因為佢係唔使再受地上嘅生老病死嘅受嘅苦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咧安心地接受
上帝俾我哋嘅安排。好，跟住咧復活得永生。咁啊，因為咧主係親自喺天咧降臨喎，然後要咩咧？嗰啲喺基督裏邊先死嘅人先復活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你嘅家人走咗嗰啲咧，其實佢喺天堂度等緊去歡迎大家。因為將來我哋都要行同樣嘅路，係咪？咁啊先復活。咁我哋呢啲在生嘅人，我哋即係有望有一日喺耶穌再翻嚟、主再來嘅時候，我哋仍然在生咧，我哋就會被提喺空中，然後咧我哋兩嚿空中嘅雲咧就飄埋一齊，相遇啊，重逢相會，咁係會見得翻嘅。信耶穌嘅人咧，將來喺天堂咧會再見。好，咁咧就約翰福音11章嗰度講嘅，佢話。信我嘅人雖然死咗，也必復活。你信唔信啊？我就好信啦，係咪？有人點晒頭啊？好，跟住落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就係靈魂同身體嘅再生。咁咧就咧死人復活係咁樣咩咧？即係在生嘅時候係扭壞嘅，係會變嘅。但係咧復活咗嘅身體咧係唔變壞嘅。咁咧就嗰個在生嘅時候係羞辱嘅。復活嘅時候就榮耀，在生嘅時候軟弱嘅，復活嘅時候就強壯，在生嘅時候血氣嘅，復活嘅時候就有靈性嘅身體。感謝耶穌，係咪？好，我哋就仲有冇再落？好啦，咁啊與主耶穌永遠同在。聖經咁樣講，我就常與你們同在，直到世界嘅末了。呢個係耶穌親口承認嘅。當門徒話我要點樣傳福音，我要點樣叫人信耶穌，咁耶穌就應許。直到世界末了，我都與你同在。跟住第二句，啟示錄21章嗰度話咧，喺個天堂裏邊唔會再有眼淚，即係唔會有死亡啦嚇，唔會咧就有呢個嘅悲哀，即係病痛嘅悲哀啦，唔會喊，唔會戰爭。咁你又嗰個地方幾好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咧即係我哋都好盼望將來有一日死得好啊嘛。咁啊，而且唔止死得好喎，去咗天堂就更好喎。好咁啊，好，跟住最重要嘅就係咩咧？在世係寄居嘅，呢個世界咧頭先講咗啦，匆匆70年，強壯嘅就80歲，再叻啲嘅90歲，啊再好啲嘅100幾歲，咁啊都冇人120歲啦嗬！我最近都聽唔到啦嚇。OK，咁所以咧呢度講乜嘢啊？世上係寄居，我哋係旅行嚟嘅啫，係客旅嚟嘅。咁啊開心完咧就要翻屋企噶啦，翻屋企係乜嘢啊？翻天家咯，係咪？嗱，頭先牧師講咗好多嘅，譬如我點樣面對死亡啦，包括咗我哋頭先講啊，可能要立遺囑啊，可能要做好多叫做授權書啊嗰啲，係喺我哋唔好等到我哋真係去到最後嗰刻啊，想做都冇能力去做嗰陣時，先至去面對。因為我哋基督徒咧，頭先牧師講咗好多經文咧，其實最緊要就講俾我哋咧，我哋基督徒係一定唔怕死亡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有永生，我哋有盼望，所以唔係絕望。我就算離開咗，我仲可以見翻我兩個仔，我太太喺天堂裏邊會相遇。冇錯。所以咧，仲有冇邊個有啲我哋可以問多一條係阿鄭姑娘？會聽到啊，係咪問多條就冇噶啦？我係第3組嘅，我個組員咧就佢表達，佢話死亡係好無奈嘅，佢話唔想死，但係冇得選擇，點樣去解決呢個無奈嘅糾結咧？從來都冇人問過呢個問題嘅，無奈。OK。咁咧，即係你係想唔走，但係卻係要走嗰種無奈啊嘛，係咪？咁就唯有就係諗辦法，就係延長生命咯。延長佢嘅生命啊！即係咧，佢即係醫生其實都係俾好多方法咧，係將個病人嘅生命延長咁解嘅啫嘛。咁就算你無奈極都好啊，你都要走噶啦，啱唔啱啊？你走得好，走得有意義，走得開心，走得咧有愛，咁咪好死咯，叫做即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無奈你都要去噶啦，係咪？啊，你同佢講無奈都要去，因為我遲啲都會去。即係你聽嗰個人遲啲都會去。同埋我諗今日牧師主要講呢個講座就係多多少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哋都知道
係要面對噶啦。你就算幾無奈、幾唔中意都要面對。咁與其係避開呢個問題，不如好似頭先牧師所講嘅，真係正面啲面對，起碼你無奈當中會減少好多遺憾啦，好嘛？